喺教會我好覺得係一個好安全、好平靜嘅地方。呢個好重要。係啦，咁所以就係因為咁樣就開始咗返教會啦，亦都keep 住返啦，慢慢亦都耳濡目染之下認識咗呢個福音咯。Hi， 大家好啊，各位觀眾，你哋好啊！Hi， 秀文你好啊！多謝你接受我嘅訪問啦，咁樣咁啊講翻同大家分享咧呢個你自己嘅個人嘅見證喎。不如咁啊，你同大家簡單介紹下你自己，同埋咧你點樣認識福音嘅咧？好。Hello， 大家好，我係秀文，係聖經講座嘅一個教友啦。咁我係小學4年級嘅時候咧，因為一個同學嘅帶領啦，咁所以就翻咗嚟聖經講座。邊個同學啊？係黃策。黃策係。黃策係我嘅小學同學。係啦，咁喺認識福音之前，我會形容自己嘅生活係一片黑暗啦。但係好感謝神啦，好感謝上帝啦，讓我可以認識到佢，去成為我生命入邊嘅一道光。因為當我自己都想放棄嘅時候，我好感謝神係冇去放棄我啦。你點樣放棄自己啊？我喺認識佢之前，因為屋企嘅原因啦，其實我自己本身屋企嘅關係係好疏離，亦都有好多嘅衝突啦。基本上可能隔2-3日就會一次小吵，隔1-2個月就會一次大吵咁樣。咁其實係一個好多創傷、好多衝突、好多暴力嘅家庭嚟嘅。咁我當時因為咁樣，所以就好想去逃離屋企啦。咁當大家星期6日放假好開心嘅時候，其實我係唔想留喺屋企嘅，因為覺得好大壓力。跟住當爹哋媽咪出咗去工作嘅時候，我即係可能等我同哥哥喺屋企，咁哥哥就會點我出去幫佢做跑隊啦。要幫佢做 Food Panda 咁樣啦，咁亦都因為即係可能同爹哋媽咪同阿哥嘅關係其實都真係有啲疏離嘅，咁嗰陣時就成日都唔想留喺屋企，咁所以我逢親星期6日咧就會去圖書館啦，會去朋友嘅屋企啦，跟住去到我小4嘅時候咧，我認識咗一位朋友，咁佢叫做黃策啦，相信大家都識佢。咁嗰陣時佢我知道咗啊，原來你星期6會返教會㗎。我其實知道咗嘅時候，我係好開心，因為太好啦，我星期6有地方去啦，咁樣唔使再去圖書館啦，係啦，唔使再留喺圖書館啦。咁我就開始咗逢星期6返教會嘅呢個習慣啦。咁一開始返嘅時候，其實並唔係因為想去認識福音嘅，純粹係因為有一個地方可以去。咁慢慢喺教會入邊感受到好多嘅溫暖啦，亦都覺得好似教會係比屋企更加似屋企啊！咁我自己亦都有好多嘅長輩關心我啦，我自己亦都認識到一班係同年紀或者差唔多年紀嘅朋友。呢個好重要嘅呢個。係啦，咁嗰陣時就俾人叫做4小花咁樣。4小花，4小花，大家認識下，話俾大家。咁4小花就係我啦、阿策啦、玲玲啦同埋阿瑩，係。咁嗰陣時4小花啦，咁就成日都會喺教會一齊侍奉嘅。我哋會一齊做布偶劇啦，會一齊唱歌啦，會一齊參加前鋒會啦。咁當中其實係好溫暖㗎，有一班嘅朋友一齊成長啦。咁亦都喺教會我好覺得係一個好安全、好平靜嘅地方。呢個好重要。係啦，咁所以就係因為咁樣就開始咗返教會啦，亦都keep 住返啦，慢慢亦都耳濡目染之下認識咗呢個福音咯。咦，咁樣啊？我經你提起同屋企人嘅以前嘅關係，其實咧到今時今日咧，你父母咧或者你啲屋企人啊、親人嗰啲咧，點睇你成為基督徒㗎？
咁我覺得佢哋雖然佢哋彼此之間係好多衝突啦，但係其實佢哋係好錫我嘅，佢亦都係好尊重我嘅信仰啦。雖然佢哋自己唔係基督徒，但係佢會知道我係會返教會嘅，佢知道我係會唔食豬肉嘅咁。即係有好多唔同嘅基督徒一啲嘅規條啦咁樣啦。係啦，佢哋都會尊重我嘅信仰咯，同埋我都曾經試過帶過佢哋返教會嘅。咁點啊？佢哋嘅反應？咁雖然佢哋都未係開始對呢個信仰有感動啊，或者係有進一步嘅了解啦，但係佢哋我都希望喺往後嘅日子可以有機會帶到佢哋翻嚟咯。同埋我覺得信仰喺我嘅家庭關係當中，亦都令到我可以多少少去理解同埋去明白佢哋嘅處境。即係有陣時當我諗嘅時候，雖然都會有啲PTSD 啦，即係會有啲好容易同佢哋相處嘅時候會啟動咗個防衛機制，因為要保護翻自己。但係我覺得喺信仰入邊，喺聖經入邊都教導我哋要寬恕，亦都係因為我自己經歷過被傷害啦，亦都經歷過寬恕係好難嘅。咁我更加去明白寬恕呢兩個字代表嘅重量咯。同埋咧，我都好深印象嘅，因為咧，好似你所講，當我哋信咗主之後咧，我哋喺聖經同埋上帝所教導當中咧，都會識得以對方嘅角度去諗翻佢點樣睇我哋，雙方即係兩個角度去睇啊，係，所以咧就我好感恩嘅，我都因為咧做咗基督徒都一段時間都好長日子啦，都慢慢識得以對方嘅角度去諗緊，我點樣能夠幫到佢哋，點樣能夠令到佢係認識福音嘅。不過多謝你咁樣講嘅，係繼續啊。好，係啦，咁我嚟緊係我都希望可以多啲嘅機會，可以將呢個福音繼續帶俾佢哋咯。係啦，雖然可能我而家同佢哋嘅關係即係比以前好啲嘅，係啊，但係都要繼續去努力咯。咦，咁你喺教會嘅生活當中，你有咩經歷可以同大家分享㗎？經歷上帝嘅。咁其實由我細個到長大啦，我都有一啲核心嘅記憶嘅，咁就係一啲經歷，係一啲深刻嘅經歷嘅。咁就係我記得我細個有一次去跟屋企人返汕尾探親嘅時候啦，咁嗰時因為爹哋媽咪做嘢真係好忙啦，咁就變咗佢哋要返香港先。咁當我翻嚟搭車翻香港嘅時候咧，就係內地嘅屋企人咧將我帶去汕尾車站，跟住我媽咪咧再喺深圳車站嗰度等我嘅，係啦。咁嗰時我因為春節嘅原因啦，咁個車站咧係超級繁忙、超級混亂嘅，係啊，好多人嘅。有時而家我睇見啲新聞啊，好多人，係啦，唔敢翻。跟住我就即係去到車站，咁就見到自己架車咧，咁就衝咗上去，咁就同我屋企人講拜拜咁樣啦。咁我屋企人就走咗啦，係啦。咁但係點知咧，我上到車咧，先發現原來嗰架車唔係我預訂嘅嗰個班次喎，係啦。咁就冇辦法啦，咁我就唯有落翻車啦，咁跟住當我再揾屋企人嘅時候，屋企人已經唔見咗啦。咁我嗰時係初中嘅時候，都係年紀比較細啊。咁我自己一個喺一個好陌生嘅地方啦，一個自己唔熟悉嘅地方啦。我有電話，但係我冇漫遊，我聯絡唔到屋企人，係啦。咁對我嚟講係好驚慌、好不知所措嘅一件事嚟嘅。咁當時因為有返教會啦，咁就學習咗要去禱告。咁我就喺個車站度默默咁喺心入邊祈禱，係啦。咁就希望神可以拯救我啦，神可以保護我啦。跟住好奇妙地當我祈完禱之後，有一個好年輕嘅司機過咗嚟喎。咦，你係咪返深圳㗎？我架車仲有一個位喎，你要唔要去啊？你去坐我架車啊？咁樣係啦，咁我當時當然好驚訝啦。咁同埋因為我好細個，咁
其實我未必去識得分辨佢係好人壞人嚟嘅。咁但係我好感恩嘅就係佢係一個好人，佢真係一個巴士司機，跟住佢個巴士真係咁啱有一個位，而我又可以搭到嗰架巴士，咁就順利翻咗去深圳嗰度會合我媽媽咁樣咯。阿 Man，係啦，呢個亦都係一個好感恩嘅經歷，係啊。咁除咗呢件事之外，我亦都因為屋企嘅原因啦，其實喺好多個 moment 我都覺得神係有默默咁去保護住我，令到我成長嘅過程當中，都係可以順利咁樣長大啦，亦都雖然係好多衝突啊，但係當衝突嘅時候，亦都總係會有人適時咁出現去調停啦，係啦。咁有啲天使喺旁邊保護我。咁去到返咗教會一段時間之後咧，咁我就因為都認識咗呢個福音啦，亦都感受到祈禱嘅力量啦，知道上帝係真係一個聽禱告嘅神啦，咁我就決志受洗咯，係啦。受洗之後嘅嗰段時間咧係好火熱嘅，咁我每一日返學之前咧都會去睇維斯奧嘅書啦，咁就去靈修啦，去親近神啦。咁但係往往呢啲時候咧，個撒旦嘅攻擊就嚟啦。咁嗰陣時就因為學業啦，因為 part time 啦，因為自己個人嘅感情嘅問題啦，咁所以我就離開咗教會一段時間嘅。我哋就一次食飯啦，跟住玲玲就問我。我哋要唔要咧？星期五有個靈修小組咁樣。咁我嗰陣時就冇諗咁多嘅，咁就覺得你幫手，咁我都要支持翻你想做嘅嘢，咁就梗係好啦。